大家好，我係馬鞍島華姐 Emily 啊。今日咧帶大家咧嚟到我哋馬鞍島嘅一個北部啦，我哋嘅粵海城喎。睇翻成個大門口係咪好氣派呢？咁呢個樓盤咧，其實喺馬鞍島嚟講，應該係流港區至闊，然後咧小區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咁我身後旁邊嗰度咧係有一個紅樹林公園嘅，亦都係整緊噶啦。因為呢個咧就係原生態一個景觀。咁粵海城咧亦都係靠住我哋海邊嗰個環境啦。咁環境啊，無論佢小區嘅一啲佈局啊，包括我哋一啲戶型啊，都非常之靚仔嘅。所以華姐今日咧大大嘅誠意帶住大家去探究下粵海城最近有啲咩嘅新動向。好，跟住華姐去睇樓。咁而家咧，我哋身後呢棟咧係我哋售樓部一個位置啦。咁以後咧亦都係一個商業體嚟嘅，有我哋嘅超市啦，有我哋一啲生活嘅設施啦，都可以完善到嘅。咁睇翻我哋嚟翻我哋嘅售樓部，睇睇我哋成個粵海城一啲佈局先。走，好啦，嚟翻我哋成個嘅樓盤嘅沙盤啦。咁成個樓盤咧，大家可以睇到係非常之大嘅，佢有19棟住宅組成同埋一棟嘅商業體啦。咁成個樓盤咧佔地9.8萬平米啦，總建面咧32萬平米嘅，但佢個花園嘅面積咧都佔8.3萬平米嘅，非常之闊綽啊。同埋咧佢容積率係2.5啦，咁綠化率係達到30%嘅，所以咧成個項目咧其實佢嘅空間感係非常闊，佢亦都係馬鞍島最闊樓幹區嘅樓盤，大概有150米嘅樓幹區。可以睇翻我哋成個粵海城一啲賣點先，因為成個粵海城咧，因為佢係國企啊，粵海係屬於我哋嘅國企單位，所以佢實力係非常之好嘅。咁第二呢，32萬嘅小區園林非常之大氣。第三呢，佢家門口就係一個紅樹林公園啦，所以我哋家門口就係可以直接係出公園嘅。咁第四個呢，就係我哋係一線海景嘅樓盤，因為行出小區門口呢，就係海景啦。咁第五呢，我哋有8萬平方嘅花園嘅濱海園林，佢裡面有我哋嘅泳池啦、沙灘啦一體嘅。非常之休閒娛樂。咁第六呢，我哋啱啱講到就係我哋嘅樓幹區啦，非常之闊，有150米左右嘅。咁嚟翻第七，我哋有係2.5嘅超低密度嘅佈局，所以呢，成個樓盤呢，其實俾人感覺就係，你身在呢度其實就係可以度假嘅 feel 啦，即係非常之一個舒適感非常之強啦。同埋呢，而家粵海城呢，全部都係現樓狀態，呢個就係國企嘅實力啦。即係即買即住即收樓嘅，咁而家佢推緊咧係我哋嘅7棟啦，同埋我哋嘅14棟單位嘅，咁價錢咧亦都係非常之優惠，13000幾就有交易啦。咁睇翻成個項目啦，我哋有離香山地鐵站都係800米，咁離我哋深圳通道嘅出口就係2000米，同埋我哋離我哋嘅香山中學啦、紀念小學啦，亦都係1000米左右，都係旁邊非常之成熟。包括我哋去深圳機場啦，包括去我哋嘅香港啦，坐船碼頭嗰邊咧都係10分鐘左右嘅路程，所以交通亦都係非常便捷嘅。環境、交通、教育配套都係非常之成熟噶啦。跟住華姐睇睇我哋嘅房間戶型究竟係點，我哋去睇睇樓啦。咁翻嚟啦，我哋成個園林同埋最有亮點嘅地方就係我哋呢個沙灘泳池啦。馬鞍島唯一一個有沙灘嘅泳池啦。咁可以睇到我哋有啲師傅咧已經清潔緊啲泳池啦，準備開放啊。因為泳池咧係夏天開放嘅。咁睇翻成個粵海城啦，真係好似度假咁嘅 feel 喎，有冇感覺呢？反正華姐真係比較中意嘅。咁而家咧，我哋上去睇睇我哋嘅樣板房啦，走。好啦，嚟翻我哋粵海城嘅樣板間啦，先睇睇我哋景觀先。哇，真係一線海景單位啊，非常舒適。咁前面咧就紅樹林公園啦。咁睇翻我哋粵海城咧，佢面積段咧有79啦、89啦、110啦、123左右嘅3、4房。咁今日拍嘅咧就係呢一個咧係89平嘅一個單位，3房2廳2衛啦。可以睇翻咧成個嘅餐廳咧入翻嚟，我哋廚房咧係井字形嘅廚房，非常之舒適喎。我哋喺度做中餐西餐都係冇問題嘅，非常之闊綽啦，成個廚房。咁睇翻成個廳咧，其實佢係客餐一體嘅，連埋一齊都係比較寬綽嘅，因為先89平啊嘛。咁嚟翻我哋成個嘅一個房間嘅位置，咁我哋入門咧呢邊咧係有個公共衛生間嘅。咁成個交標咧亦都係俾到大家啦，因為佢係帶精裝修交付啊嘛。
所以睇翻仲有一個客房咧，呢個客房嘅主要咧係我哋係房間係通出我哋嘅一個陽台嘅，亦都係非常之舒適咁啦。咁3間房間其實佢嘅格局咧，亦都係非常之舒適。咁呢個做咗小朋友嘅房間啦。咁嚟翻我哋主人房呢度咧，主人房係一個套房嘅設計啦。咁成個亮點咧，個主人房咧，亦都係可以睇到我哋嘅海景嘅。真係非常之舒適啦！咁呢個89平咧係我哋樓王一個單位啦，咁喺一棟呢邊嘅，咁價錢咧其實而家已經係落咗好多啦，因為之前都係賣緊2、3萬，咁而家咧1.5、6就有交易㗎啦。咁跟住華姐咧繼續睇睇我哋一個大戶型嘅單位，就123平嘅，過隔離睇睇啦。咁嚟翻我哋另一個單位咧，就係我哋123平一個4房單位嘅。咁入嚟咧有個入戶嘅一個走道啦，亦都可以贈送俾大家。咁入到嚟咧，其實我哋成個嘅一個戶型設計咧，都係南北對流雙陽台嘅。咁成個咧都係望到海景嘅喎，超級大陽台、大廳、大陽台。真係123平可以做到150平嘅使用面積，真係非常之實用嚇。咁睇翻我哋成個景觀啦，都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海景啦、紅樹林公園啦。咁成個陽台咧應該都有6、7米啊，非常之闊綽嚇，非常之大啦。咁前面陽台咧亦都可以擺啲休閒嘅座椅啦。咁嚟翻我哋嘅餐廳嘅位置啦，咁成個餐廳咧其實都可以擺到一個大圓台嘅。我覺得呢個一家人喺度享受美食係非常之舒服啊！咁再睇翻我哋嘅廚房啦，因為我哋廚房咧亦都係井字形嘅設計，咁成個廚房咧可以線絲嚟翻呢邊嚇。廚房係有一個大嘅落地玻璃，係好少有廚房做到呢個大落地玻璃嘅，睇出去亦都係內園景啊！所以咧喺嗰度做美食都心情非常之靚啊！咁大廳大房嘅一個設計，123平4房2廳2位嘅設計啦。咁再睇翻呢裏面咧係有3個房間嘅，再睇翻我哋成個房間嗰啲佈局先。咁呢個入門口呢度咧有個房間係直出陽台嘅，其實同89平差唔多啦。咁亦都有一個公共嘅衛生間啦，裡面嘅所有設施都係配俾你嘅，因為佢係帶精裝修噶嘛，所以成個房間嘅佈局亦都係非常之 OK 啦。咁而家咧呢個單位咧其實係現樓嘅，俾到大家。因為主人房可以睇翻咧，我哋主人房呢邊咧，亦都係做到一個衣帽間嘅設計，亦都係非常之舒適咁嘅，佈局亦都非常合理啦。再加上我哋嘅主人房，亦都可以望到海景嘅，亦都係景觀非常靚。咁而家咧，悅海城咧，佢因為佢係實力嘅國企單位啊嘛，因為佢而家全部都係現樓，所以如果想考慮悅海城或者係想馬上入住咧，我覺得呢個項目係非常之 OK 嘅。但係呢個項目咧有一個特點就係，可能佢早期咧買佢人比較多，即係投資買得2、3萬比較多咧，可能入住率唔係太高啦。但係對於我哋居住嚟講，亦都係冇問題啦。咁周邊咧亦都會有啲可以睇翻我哋生活陽台呢邊嚇，我哋可以睇翻遠處咧，仲有啲工地啦，可能有啲人會比較介意，仲有啲樓盤啦起緊，會對我哋小區入住亦都有啲影響啦。因為馬鞍島咧本身就係喺一個開發中嘅一個地方，所以我哋要包容佢附近真係有一啲工地咯，但係小區裡面係唔會影響嘅。咁而家悅海城咧，佢除咗價錢有優惠之外咧，仲有一個非常之勁爆嘅就係可以有5萬嘅首付就可以上到啦，即係我哋咧交5萬嘅首付咧，我哋就可以擁有一套海景單位啦。咁翻落嚟，我哋成個小區園林啦，今日帶大家咧睇咗我哋馬鞍島嘅北部嘅悅海城咧，有冇中意㗎？因為而家悅海城咧做緊啲優惠活動啦，13000幾到16000幾都有交易嘅，同埋最大一個亮點咧就係而家只需要5萬首付就可以上島做我哋嘅島主啦。因為呢度離深東通道只需要10分鐘嘅時間，離地鐵站只有800米，咁周邊配套啦，我哋嘅去日出打卡點咧亦都係1000米左右，亦都係非常便捷嘅。咁距離我哋馬鞍島最大嘅商業中心咧，亦都係10分鐘嘅一個時間啦。所以喺呢邊咧，我哋可以緊離我哋嘅紅樹林公園啦。咁小區其實都係成個公園嘅感覺嚇。如果感興趣嘅，可以低首付入市嘅嚟我哋中山，低首付去入嚟我哋馬鞍島嘅，快啲聯絡華姐，有特別優惠喎。